咁我開心咧，即係俾阿黃牧師介紹完咗，爭啲唔敢上台，係真係簡單嚟講咧，我就係一個退咗休嘅牧師好感謝主，俾阿黃牧師邀請咗我哋成日聽文貴教會嘅，因為你哋咧係又係唯一嘅教會咧係升國旗、唱國歌嘅，報紙都賣行嘅喎好感恩。但係無論如何咧，教會最重要嘅就係我哋一齊嚟敬拜主，我哋一齊領受主嘅恩典。不過今日既然都係咧一年嘅第一個主日，就喺度咧都恭祝大家咧新年蒙恩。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創造天地嘅主，成一啲嘅神，我哋多謝讚美你。今日係2026年第一個主日，讓我哋有機會嚟到你嘅殿、你嘅教會裏邊敬拜你。懇求你靈與我哋同在，讓我哋打開心門，接受從天上而嚟嘅恩典。我哋仰望你，奉耶穌名求。阿們。好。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叫做今年會更好。咦，個跑漢字筆喺邊度？年紀大咗成日揾嘢嘅。咦，變咗呢個？係，咁我哋一齊讀一讀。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哥林多後書5章11節，1、2、3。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係啦，今日2026年第一個主日我哋好感恩，有啲弟兄姊妹咧好熱心，邀請佢啲朋友嚟到領受主嘅恩典嘅咁我哋就邀請咗朋友嘅舉手，邀請咗朋友嘅舉手，有冇人邀請朋友嚟㗎？係，好，我哋為佢感恩嚇。喺新年起點裏邊，我哋都好感慨嘅，唔知你冇感慨？有。尋晚你冇中咗6合彩啊？我冇睇啊，唔知。因為一個人中好似有1億2千萬咁梗係唔係你中啊？你中可能冇嚟到啦。中咗落地獄㗎。係啊，好在咁你喺度敬拜㗎，你冇中到啦但係咧，當我哋回顧過去一年，我哋有好多遺憾或者傷痛甚至係失敗嘅記憶，但係我哋今日希望我哋能夠咧一同喺度思想上帝嘅恩典，能夠咧展望未來，懷住期盼、夢想，能夠體會咧上帝奇妙嘅恩典。希望咧我哋都能夠感受今年究竟會唔會更好呢？係啦，今日同大家讀嘅經文呢，就係使徒保羅寫俾哥林多教會嘅信徒嘅，佢哋提醒佢要領受一個咧徹底翻轉我哋生命，真正能夠令我哋今年會更好嘅應許，呢個唔係我哋一啲嘅口號今年會更好咁口號得個叫字嘅啫，得唔得呢？就係我哋一同嚟睇下保羅同我哋點樣思想啦。咁喺未繼續講落去之前呢，我除咗澄清下，我唔係唯一一個
玩魔術嘅牧師，有幾個牧師都玩魔術嘅，咁啊有啲玩啲勁過我好多嘅，有時成日都有人講呢個魔術師，咁我成日澄清下，我只係一個簡單識玩少少魔術嚟講福音嘅牧師啫嚇，我唔係魔術師嚟，我係牧師嚟。咁因為玩得多魔術咧，我覺得咦冇料咯，冇嘢好玩喎，於是咧又搞多樣嘢，我哋學多咗手語好簡單嘅手語，我識我做到你都做到噶啦平安我哋個都希望有平安啦另外最希望有嘅咩開心啦喜樂就係咁開心嘅咁好平安喜樂送俾你，好隔離左右送俾幾個人啦平安喜樂送俾你，送俾隔離左右嘅人，係咯。我哋梗係整面話咧，究竟我哋能夠呢度頭先我哋讀嘅經文話咩有人在基督佢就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喎。咁究竟乜嘢係新造嘅人咧？咁咧，首先聖經話舊事已經過去咗，咩係舊事啊？咁咧呢個世界就係充滿好多我哋估唔到嘅嘢，係咪啊？呢個時代而家大家都唔係好識睇鐘特別年青小朋友都係個個都有電子錶嘛，冇人識睇鐘。幾點小朋友？最叻呢個。10點。哇！咁都俾你睇到佢啫，俾啲掌聲佢10點。後邊咧又係10點喎，係咪前邊係10點，後邊又係10點。好，前邊係6點，後邊又會係幾點6點。唔係喎，好，前邊係3點，後邊又會係幾點咧？真係好難估4點。4點。後邊係12點，後邊3點。好啦，後邊再係前邊再係10點，後邊又會唔會係10點咧？真係好難估呢個一個好難估嘅世界，因為好多嘢都喺度改變，係咪有陣時我哋去人屋企，第一句梗係話：你好嘛？最近幾好嘛？咁但而家唔係你知唔知屋企第一句問咩有冇？WiFi 密碼幾號？第一句梗係問 WiFi 密碼幾號？我哋問下先時代一路喺度改變係咪以前咧個個咧如果你睇80年代，我記得我同太太去大陸，咁個個咧就係兩種顏色嘅布嘅啫，就係藍色同灰色而家去北京睇啲人咧同埋嗰啲人咧就啲衫咧補嚟補去補好多因為爛咗唔好嘥又補完左邊補右邊補完前面補後邊。而家你北京睇啲人咧點啲衫咧唔單止係七彩啦，做好多窿喎，呢度一個窿，嗰度個窿，有啲窿好大個，搞到你好奇怪以前咧啲衫咧越多布越值錢㗎嘛，而家啲衫咧越嚟越少布喎，有咦都咁少布嘅時代喺度改變我哋咧。都但係咧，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一樣嘢咧，係永遠不變嘅，係咩聖經係神嘅説話。我唔知你有冇讀過聖經啦，但係你唔讀唔睇咧，係乜嘢都冇噶，空白嘅。後邊睇唔睇到睇到。你睇到睇唔到冇嘢。睇到空白，睇到空白。但係咧，當你願意讀。願意睇咧，有嘢噶噃，講耶穌佢嘅生平噶噃，講耶穌所做嘅嘢噶噃，睇到啦睇到啦。係啦，
更加重要咧，我哋跟住聖經行咧，聖經能夠令我哋生命點啊？充滿色彩。聖經能夠令我哋嘅生命咧充滿色彩嘅，但係其實我哋唔讀唔睇，其實空白冇嘢嘅。你話牧師呢本書梗係有啲人明，我本書梗係特別啊！你屋企嗰本書都係咁嘅噃，你屋企聖經，如果你唔讀唔睇，對你嚟講又係點啊？空白冇嘢嘅，係咪啊？所以當我哋讀聖經咧，聖經話俾我哋聽好重要嘅嘢，就係話咧，世人都犯了罪，每個人都做錯事喎。呢個世界充滿苦難啊！咩苦難啊？有天災啦，咩係天災啊？地震啦，海嘯啦，風災啦，水災啦我哋水浸都好犀利試過人禍有咩人禍啊？人禍未打仗，人禍有時唔係因為打仗，人禍咧就係我哋最出名咧，就係我哋世界最強嘅國家，就係咧。我哋成日叫佢網上叫㗎，唔係我叫㗎，冇錄影啊！有，我哋叫佢做特離譜嘅，哇！佢真係好離譜啊！今日就話加稅100%，聽日又話50%，後日又話唔加，然後咧最近咧話人哋啱尋日咋，係咧話人哋個總統咧反毒，於是咧。係㗎，飛叫佢捉埋個總統，唔單止捉埋總統，人哋喂總統反毒啫，關佢太太咩事啊？喂，太太都捉埋，於是總統同埋總統夫人都捉埋，捉咗去紐約喎，今日啱啱降落嘅紐約機場咁呢個真係人禍，但係我哋當然香港都有更大嘅人禍啦，舊年啱12月我哋香港發生開埠以來最慘烈嘅火災死咗幾多人啊？知唔知？161人最少我估計最少都162嘅，因為我以前教會有一對夫婦咧就喺度住，丈夫嘅 DNA 又揾翻啦，佢兩個都係稱不離陀嘅，所以如果冇意外最少都162啦，火災點會係人禍啊？大家都知嗰啲帳篷檢查樓底嗰幾層咧就係 OK 嘅，防燃嘅，即係燒唔着嘅。哇！樓上嗰啲咧全部都燒得着㗎喎，嗰啲火警鐘咧就全部都熄晒㗎喎，咁咧嗰啲防火門咧我都打開嘅。呢個世界係咁啊！我記得我近時住嗰間屋咧，一梯兩火嘅啫。咁咧，對面戶嗰個人咧，就係呢座大廈嘅業主法團主席嚟嘅。咁呢個主席好犀利，因為嗰個即係後門啦，防煙門後邊咧就係放咗垃圾桶啦，佢啲掃把地拖，因為佢費事整屋企拎晒出嚟放後門，所以佢為咗方便咧，嗰個後門有一條繩。扣住嘅咁我每次翻屋企咧，同佢玩開門閂門嘅，我一翻屋企就將個後門閂咗，但係衝佢又開咗，開到佢又同佢閂日同佢咧，佢係默愛法團主席啦，都唔喐得佢啦所以咧就只係能夠同佢日日玩開門閂門玩魔術咁咧人禍戰爭係更加犀利啦即係。最新嘅戰爭喺邊度啊？冇，最新戰爭喺太監啊嘛，係太監大家都信佛嘅，南無阿彌陀佛，咁一個飛彈飛過去，南無阿彌陀佛，咁一拳打過去咁咧當然仲有其他戰爭啦，俄烏戰爭啦，以色列中東嘅戰爭啦，世界好似冇一刻咧。停止過戰爭，我哋好感恩香港咧冇咩人，冇乜戰爭呢度睇個樣，大家都未經過打仗大家都咁年輕我記得我阿媽
未過身之前講俾我聽，阿仔啊，當年我讀書咧好刺激㗎，上下堂咧突然間日本仔呢個空襲，咁咧啲警報聲響，於大家就唔使上堂啦，即刻走去防空洞。我同阿媽講：發達啦，考試咁咪好咯嚇。但係當然我係講笑啫，唔識戰爭嘅苦痛嚇。如果經歷過戰爭嘅人都能夠體會咧戰爭帶嚟嘅禍害，帶嚟嘅傷痛。咁樣冇錯，呢個世界充滿住困難。聖經仲特別話咧，世人都犯了罪。你話牧師咪住啊？咩啊？我好人一個啊，正人君子嚟啊！不過如果我而家叫大家舉手，邊個自世以來從來未講過大話舉手？咦，小朋友都唔舉嘅，因為咧冇人教嘅喎。我哋好細個就口咬住糖，就同阿媽講：媽，我冇豆黨食啊，冇豆黨食啊，咁嘅喎，係咪啊？有啲人話：喂，牧師，我做好少錯事嘅啫，至多過馬路唔睇下車佢就差好多啦。佢咧成日咧又隨地吐痰啊，又咧唔聽阿媽話壞事做盡，哇！佢係仲差。而家以前香港好少，而家咧都好興咩紋身㗎，係咪啊？有一次我見到個女士，紋咗好多名喺度，我問佢：喂，咩嚟㗎？我啲男朋友嚟嘅，有個新男朋友紋個名喺度。不過有一次咧，我最特色，我見嗰個人咧睇個樣係似黑社會啦手啊紋晒身啦咁咧。腳係着條短褲，不過佢左右兩個小腿咧就紋，左邊紋咗一行字，右邊紋一行字。我到而家仲記得紋咩字咧？佢左邊紋不能流芳百世，右邊紋咩咧？唯有遺臭萬年。小朋友唔識得閒問阿爸點解而家唔好問住或者問下 AI 不能流芳百世，唯有遺臭萬年。佢真係最長係佢啦做錯事。不過無論我哋覺得自己做少做多都好，喺上帝嘅眼中咧，其實我哋都係冇分長短嘅。我哋做嘅錯事都係一樣。就好似我唔係好識煮餸嘅。我初第一味識煮嘅餸係咩啊？你知唔知？哇！煎蛋都難嘅，炒蛋炒蛋容易啲。煎蛋咧唔知點反啊！咁我成日煎到一頭煙嘅煎蛋，炒蛋容易啲啊但係咧，好多人包括你而家可能都用錯方法嘅喎，唔講你唔知喎。咩方法啊？如果譬如你炒5隻蛋，通常我哋點做啊？打一隻蛋。就放落個大碗裏邊啦，打2隻3隻係咁打落去啦，但係其實係錯喎。正確方法係點啊？先打落個碗仔度呢個先生醒目識炒蛋嘅。打落去隻碗度，睇下有冇壞先，再放落去。如果唔係咧，咩情況啊？你打4隻都好嘅，打到第5隻，死啦！臭嘅。聞到陣異味，不過算啦，殺制不及，打埋落去。4隻好1隻壞冇所謂，搞埋佢，炒咗呢盤蛋出嚟，有冇人會食啊？梗係冇啦，因為一隻壞蛋就影響晒全。呢個世界係咁喎，我哋做咗一件錯事，會做第2件錯事，揞住第1件錯事，會做第3件錯事，揞住第2件錯事嘅，會唔會啊？同姐喺樓下見到一齊嚟好啊，早晨，早晨啊，食咗早餐未啊？順口食咗啦，咁其實未食，不過順口話食咗。食咗喺邊度食啊？死啦！大家樂。喺大家樂啊！你喺大家樂，我喺大家樂啊！你坐邊啊？咁我
咗角落頭啊！喂，即係罪惡就係咁樣影響住我哋。有人咧將啲罪惡咧，咦死啊！唔記得。唔係係啦，對唔住咧，嚟到好匆忙。其實神造人嘅時候咧，人同神咧其實完全冇問題嘅溝通啊。咁咧，但係聖經話咧，人揀選犯罪，唔聽神嘅説話，於是神同人嘅關係點咧？就好似呢條繩咁，請個醒目嘅小朋友出嚟，係你啊！好嘢，係啊，你啊，好嘢，呢個就整呢個。揸住鉸剪啦，睇住唔好剪我隻手喎。企上嚟先，俾啲掌聲佢。好，係，你慢慢唔使急，唔使急，剪到嘅，慢慢剪啫，係啊。好嘢，唔喐，唔喐住。OK。剪斷咗點算咧？打個棘啦，係咪啊？打個棘一個唔夠，打夠兩個。但係咧，神同人之間咧已經有個棘喺度，冇辦法好地溝通啦，係咪啊？係。但係聖經話神愛我哋喎，差耶穌基督嚟呢個世界，為著我嘅罪釘身喺十字架上邊。耶穌基督嘅罪咧，洗淨我哋嘅，我會揸住一齊跳，一、二、三，好嘢喎！有冇剪過啊？有冇剪過啊？有啊，好多謝你。上帝嘅恩典咧，好奇妙嘅，佢嘅能力咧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嘅，係咪啊？係。唔好眨眼啊！喂，唔好眨眼啊！喂，唔好眨眼啊！就係。我都唔知點解裏邊啊！冇錯，我哋咧做唔到嘅事情，上帝咧好奇妙都做得到，因為我哋嘅神咧係一個好奇妙嘅神。呢個小妹妹出嚟輪到佢啦！掌聲鼓勵。呢個兩妹嚟㗎，你阿姐阿妹啊？阿妹，你可能我阿姐我阿哥咁叻嘅不過問你一個好簡單問題，一年有幾個月？一年有幾個月啊？係12個月，邊個月有28日嘅？2月啱唔啱？好嘢！啱，個月都係28日啦。係啊，啱啊！你邊個月出世？係5月，嗱唔好話俾我哋聽邊日喎。好，5月出世係咪啊？好，你生日嗰日有冇喺張卡裏面？有定冇？唔好講俾我聽啊！你話有就得㗎啦。好，呢張卡有冇？又有，睇清楚喎。有，好，5月。又有呢張卡有冇？有。哇！張卡都有㗎你。好，有冇？又有。哇！真係好難搞啊！有冇？有。你5月31號生日係咪？睇清楚啊！呢張卡有冇？有啊，有啊，有好。呢張卡有冇？你嗰日喎，有冇？有啊，日喎，嗰日啊！呢張卡冇？嗰日又有好。呢張卡有冇？又有。呢張卡冇？佢係咪31號生日啊？
係啊，係喎，唔係啊，唔記得咗。大整蠱啊！車身大汗，因為咧，小朋友都識講大話，玩牧師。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祈禱喺上帝都唔知會唔會聽我哋，咁我都估到佢啊，上帝咁勁，就可以帶俾我哋力量咧。各位，今日點樣成為新造嘅人呢？正話我哋喺基督裏邊先能夠成為新造嘅人。從前有個人好有錢，但係佢冇喜樂，冇平安，於是又考下大家嚇，佢咧同自己做咗一隻，以前冇小朋友答，下啲大朋友答，呢隻似咩啊？飛機。咩啊？飛機。飛機。啊！哎呀，呢個醒目啊！呢個小朋友唔係大朋友，帆船係啦。呢度去嗰度去，但係如果你坐船知咧，即係船細其實好辛苦㗎，拋到咧頭都暈㗎嚇。所以佢有隻大船，呢度去嗰度去咧都冇喜樂冇平安。以前呢個大家一定估到啦，佢就整間咩啊？係啦，整間大屋。呢間大屋咧就咩都有嘅，即係設10零20間房，即係好似你有冇去窩打老道經過嗰間咩印度人住嗰間屋啊？係，啊，30幾間房啊，聽人講。但係佢仍然冇喜樂平安，因為香港而家有層樓就都 OK，有多層樓你都好頭暈啊。以前咧越值錢嘅樓咧就越值錢，而家越值錢嘅樓咧點啊？越貶得快喎嚇。有層樓都未必有喜樂平安，於是咁有錢搞勁添。呢個係咩啊？飛機啦，飛嚟飛去嚇，但係飛機都未必有喜樂平安㗎。上機落機嘅時候隻耳仔好痛㗎。咁咧，於是佢發現咧物質嘅嘢唔會帶嚟喜樂平安嘅，於是成架飛機亦都拆咗佢啦。佢發現咩人去帶俾佢喜樂平安啊？十字架。哇！呢個係咩啊？十字架啊嘛，有十字架先能夠帶嚟喜樂平安。因為物質嘅嘢咧，只係俾我哋一時間嘅開心啫。但係有十字架係改變我哋嘅內心，改變人嘅心。呢個世界好多人喺罪惡裏邊，阿黃 Sir 拉得人多啊！咁咧，以前我喺大埔浸會做牧師咧，我係請咗個傳道，有啲人都反對嘅。第一反對咧，呢個傳道好犀利，青年時代已經染咗白粉㗎啦，食緊白粉，於是咧就成日都出入監房嘅，咁連屋企人都放棄佢，唔要佢啦。但係後來佢喺監房裏邊信咗耶穌喎，好大改變。咁咧翻出嚟之後，佢仲去神學院讀書，成為傳道人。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喺一個幫助呢個戒毒人嘅地方機構做嘢。後來我識咗佢，就同佢講：喂，不如我去教會啊！咁佢話好啊。於是咧，我就邀請個吸毒又坐咗好多年監嘅，當時都係年青人啦。哇！呢個魔術嚟嘅，呢個唔係魔術嚟嘅，呢個
聽到你講嘢，提一提我。咁咧，於是點啊？佢咧就嚟咗我哋教會啦，有啲弟兄姊妹都有微言嘅，喂，牧師請個吸毒嘅人嚟啊！咁但係後來咧，佢又成為我哋教會其中一個好受歡迎嘅傳道人。點解啊？因為咧，屋企裏邊如果有啲曳細蚊仔咧，啲弟兄姊妹就阿爸阿媽就捉佢嚟見呢個傳道喎，呢個傳道教，喂，你睇下我當年我就好似你而家咁啊，所以搞到你坐監啊，你千祈唔好學我啊咁，搞到嗰個年青人都驚咗，即刻改邪歸正啊，咁於是佢成為我哋教會其中一個咧好受歡迎嘅牧師，因為佢經歷生命嘅改變，佢經歷上帝改變佢嘅內心。今日聖經話，活在基督裏咧，我哋就能夠咧有新嘅生命。因為今日世界問題係咩咧？世界問題就係我哋同上帝分開咗，所以我哋今日透過耶穌基督咧，我哋能夠同上帝點啊？和好。再一次咧，唔係咁啊，歪個頭。再一次能夠同上帝咧連結。好啊！當我哋能夠透過耶穌基督同上帝連結埋一齊咧，我哋嘅生命咧就有好大嘅改變。今天我哋需要嘅就係與神和好。今日呢個叫做福音主日嘛，所以我梗係要講俾你聽，我哋信嘅神係點啦，係咪啊？所以咧就請就近啦，你唔得要緊守崗位。好，一位、兩位、三位、四位。出埋你玩，唔係，一齊出嚟，加大細出嚟，出嚟玩㗎啦！呢個大細出嚟玩。冇問題問㗎，好乖啊！唔使問問題嘅。好，仲爭兩位喎，呢個仲爭一位，邊個？呢個，呢個出嚟，掌聲鼓勵。姊妹啊，姊妹。好，好嘢。每人攞一張絲巾，揸住先。係啦，我哋所信靠嘅神係點咧？從呢邊開始，綠色代表咩啊？神創造，神創造呢個世界。黑色代表咩？係啱啱企好喎，好企埋呢邊，啱啱企好。好，黑色代表咩啊？人犯罪，得罪咗神。喺呢邊先，紅色代表咩啊？耶穌叫個寶血，耶穌係我哋流血。白色代表咩啊？潔淨，信耶穌嘅人我哋罪能夠得着潔淨。呢個黃色、金色代表咩啊？天堂，永生嘅禮物，我哋有永生嘅盼望。好，緊要嘅事情要講幾多次？3次。係。綠色代表咩？創造。黑色代表咩啊？罪惡。紅色代表咩啊？寶血，耶穌嘅寶血，係啦。白色代表咩啊？潔淨，係啦。黃色代表咩啊？天堂，永生嘅盼望，冇錯啦。整個信仰為咗一樣嘢，好重要嘅嘢。咁呢個重要嘅梗要揾我哋教會最重要人物阿黃牧師出嚟。係，掌聲鼓勵佢都要啊！喂，上場先啦。好，攞出嚟俾大家睇。哇！俾大家睇啊喂，咁要睇啊！係啊，好，多謝大家。整個信仰咧，圍繞住耶穌基督。今日我哋需要全心嘅信靠耶穌咧，我哋就得着上帝所賜嘅恩典。不過咧，我想提醒大家，牧師咧好均真嘅，牧師要話俾大家聽咧，
信耶穌唔係啦，咁兩句嘢要記住，跟住同我講啊。好。信耶穌人咧，唔係落雨唔使擔遮，過馬路唔使睇車嘅。係。聽唔聽到啊？聽到。落雨唔使擔遮，過路唔使搭車。信耶穌唔係一切問題都冇嘅，信耶穌遇見困難嘅。誒，我哋請一對夫婦出嚟，今次。好。一對夫婦出嚟。呢個，哇呢個，相識幾廿年啦。相愛係啊，認我呢個幾廿年啦。哎呀，冇幾廿年啦。係幾廿年啊？冇飯啊！冇飯夫婦出嚟。係啊，你唔煮飯㗎你哋。啲鼓勵。我都係冇飯啊！我屋企唔煮飯嘅。煮飯。喂，梗係揾你啦。好，掌聲鼓勵。好嘢！好，男左女右。好。係喺呢邊。好。係啦，夫妻結咗婚幾多年啊43。43。哇！好嘢，恩愛啊！好，你係揸住呢邊，係揸住，係唔係咁樣？係啦，佢喺你又佢喺呢邊，係啦，43年都梗有困難㗎，係咪啊？有時困難都冇辦法解決喎，就好似我頭先講，唔係過馬路唔使睇車，落雨唔使擔遮嘅，人生都有困難。但係我哋信耶穌嘅人好啦，喺困難裏邊咧點啊？有耶穌咧為我哋開出路㗎，係咪啊？係。1、2、3。哇！好嘢！係啦，原來上帝恩典好奇妙。雖然咧我哋遇見困難，但係始終為我哋開出路嘅。啱3月1號咧，我哋教會舉行咗呢個感恩會，年終感恩會。咁有個姊妹起身分享見證，佢係住喺宏福苑嘅，佢住喺嗰個單位咧20層樓高。咁咧4點幾啊開始聽講起火啦，於是佢老公咧就去咗街，得佢一個人喺屋企。咁呢個係60幾歲嘅老人家，60幾歲都唔算老人家嚇，佢唔係啊，60幾歲嘅長輩啊。咁咧佢一聽，咦？好似唔知好多嘈吵聲喎，咁於是佢咧就一開門一睇，哇！四圍都係煙，於是佢咧就敲埋隔離門，隔門嗰個阿婆咧，70幾歲嘅阿婆咧，同佢一齊就翻佢屋企，因為走唔到，閂埋門，打電話話俾人聽，喂，而家困住啊咁啊！叫佢哋幫手叫消防員嚟救，最緊要咧叫佢哋為佢祈禱。於是咧，佢同呢個婆咧喺呢間房裏邊咧度過咗幾耐咧？度過咗唔記得幾個鐘頭，不過係第2日嘅10點鐘，消防員先拍佢。仲係咧，佢住20樓。雲梯唔到20樓喎，原來咁咧佢就同埋個消防員咧，同埋呢個阿婆咧一齊揞住個鼻，先用啲水咧淋濕個頭，淋濕個身，一路行落去20樓，行落去地下，終於得到平安。今日。當我哋同神和好之後，我哋會點咧？我哋今年點解會更好啊？唔係咧，我哋會中六合彩，唔係我哋一定升職，唔係我哋一定加薪，唔係呢啲嘢。我哋第一最重要嘅係。因着我哋信靠耶穌，我哋點啊？卸下重擔。以前我哋自己肩負重擔，但而家因着信靠耶穌咧，我哋將我哋嘅重擔交咗俾神。於是，我哋能夠點啊？擁抱未來，因為咧，我哋知道咧，前面唔喺我嘅手中，喺上帝手中啊。你哋都未唱過啦，
青年聖歌有冇唱過啊？有啊，青年聖歌嗰個我都600首。最近佢舉行一個選舉比賽，就係咧選出10首咧最佳金曲，即係最受歡迎嘅。咁啊，然後咧再選出金曲嘅金曲。最受歡迎嗰首歌係咩咧？每一天。啊，好多人又講每一天或者 Amazing Grace 啊，奇異恩典啊，或者咧神同在啊，諸如此類。獻上最好的歌。就係一首咧，獻上我不知明天是明天如何，但係知道咧，神與我同在，神會成為我力量同埋幫助。今日我哋可能遇見各樣嘅困難，啱女朋友同我分咗手，啱冇咗份工，我做間公司嘅老細走咗佬我哋遇見各樣嘅困難，但係咧我哋知道咧，我哋前面嘅路喺上帝手中，所以我哋能夠咧超越咗環境雖然我哋有困難，但係咧。上帝恩典咧，能夠叫我哋超越環境嘅，我哋點先能夠超越咧？就係我哋放低自己啦。當我哋放低自己，我哋先經歷上帝恩典嘅。伸去睇，又去睇下冇嘢。冇嘢係啦。當我哋能夠放低自己嘅時候咧，哇！我又經歷體會咧上帝奇妙嘅恩典㗎喎。小朋友睇下冇嘢啊？仲有冇？伸手入去睇下冇嘢。大聲啲講，冇係啦。當我願意倒空自己咧，我又經歷上帝。哇！奇妙恩典嘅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今日當我願意倒空自己，唔再依靠自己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好似仲有聖經講，有人在基督佢就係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嘅。真係好啦！我哋需要嘅係憑住信心去倚靠神。咦，我樽水咧。頭先好似有個姊妹識玩魔術嘅喎，喺邊度啊？哎，請你出嚟。依姐。係掌聲鼓勵，依然姐，呢個真係係啦，係啦，企喺中間。咩超越未來咧？就係哇，到要上落去啊！大家一齊叫1、2、3。係啦，當我哋願意咧憑信心嘅時候咧，我哋就經歷上帝好奇妙嘅恩典。各位朋友，今日呢個佈道會就係希望話俾你聽，明年、今年會唔會更好咧？我哋唔知道，但係我哋知道嘅，當你願意信靠耶穌咧，你今年肯定會更好。今日你要做個好重要嘅決定。好多人都坐過飛機啊！我讀中學都未坐過飛機，讀大學先坐飛機。小朋友有冇坐過飛機？哇，多過你嘅，多過我哋嘅。幾犀利啊！大學好多人都未坐過，得10個座位嘅飛機，好細架。有次有4個人，小朋友記住啊，考你一間，有4個人去坐呢個10個座位嘅飛機。坐喺度等，應該有空姐嚟㗎嘛？不過10個座位，空姐都冇。
有個着住飛機師嘅人上嚟，一人派樽水，大家攞住樽水，綁好安全帶，我哋起飛啦。於是你走咗入駕駛艙，就開始起飛喎。咁呢架係螺旋槳飛機，於是點啊？好嘈嘅，架飛機就飛咗上天空，飛到好高，飛到好高之後，突然間更冇咗聲喎，大家好驚，發生咩事咧？飛機師行出嚟，各位唔使驚，飛機引擎壞咗啫。呢度有4個降落傘，我走先啦。見到降落傘就跳咗落去喎。飛機剩翻幾多個人？4個人，幾多個降落傘？3個，係啦。有個人就拎起個降落傘話：各位，我係優秀嘅日耳曼民族，即係咩人？知唔知？德國人，我走先啦。又攞個降落傘跳落去喎。另一個人又起身。各位，我係龍的傳人，即係咩人啊？中國人，我又走先啦。又呢個人跳，剩翻幾多個人？2個，剩翻幾多個啊？1個，係啦。一個老人家就同呢個年青人講：年青人，剩翻個降落傘，你攞咗跳落去啦。我咁大年紀啦，我又信咗耶穌，死咗之後會上天堂，唔使驚啦，你跳啦。阿伯唔係咧，要跳一齊跳啦。一齊跳點得啊？一個降落傘我2個咁大隻，一齊死啫。唔係咧，阿伯你唔知啦。頭先有個人拎咗我背囊當降落傘，我哋一人1個。人生好重要，有好重要嘅決定。今日可能你嘅人生其中一個重要嘅決定，就係要唔要信靠呢位又真又活嘅耶穌。佢要帶領你，讓你今年會更好，因為有主與你同在。你願做呢個決定嗎？你願對耶穌，耶穌我願信靠你，得着你恩典，得着你嘅慈愛嘅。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每個人都得不頭眯埋眼。我哋思想翻我哋頭先所聽到嘅。如果神嘅靈感動你，你要對耶穌，耶穌我願信靠你，得着你恩典，得着你嘅慈愛嘅，請你輕輕將你嘅手舉起，表示你嘅決心。我願意為你禱告，求主幫助你。有冇咁嘅人呢？請你輕輕將你嘅手舉起，表示你嘅決心。如果你從來冇表示過信耶穌嘅，無論你年紀大年紀輕，你今日願意對耶穌話：耶穌我願信靠你，得着你恩典，得着你嘅慈愛嘅，請你輕輕將你嘅手舉起，表示你嘅決心。有冇咧？多謝主有人舉起手啦，你願唔願意舉起手咧？你都願意得着主恩典，得着主嘅慈愛咧？請你輕輕將你手舉起，表示你嘅決心。仲有冇人啊？兩個小朋友都問你要唔要舉手喎，佢哋好想你信耶穌，你願唔願意咧？好，有個小朋友願意舉手信耶穌，我哋多謝主。小朋友點解你想你信耶穌？因為佢已經知道咧，信耶穌必定好嘅，佢好想佢嘅爹哋都好，係咪啊？好，唔緊要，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喺新嘅一年裏邊，你必定俾我哋有新嘅恩典。今日我哋有人將手舉起，表示要信靠耶穌，求主愛就臨到佢哋，讓我哋因着信靠耶穌，就好似保羅話：有人在基督裏，佢就係新造嘅人，舊事已經過去，都變成新嘅。求主俾佢有新嘅恩典，新嘅生命。我哋又求主保守每一個人，特別嗰啲仲未有立正心志信靠耶穌嘅，求主都繼續與佢哋同在，保守帶領佢哋，讓我哋都能夠有一日得着主奇妙嘅恩典。我哋恭敬禱告交託，奉耶穌名求，阿門。好，最後咧教大家多個手語，呢個手語好簡單嘅。我出咗學手語嘅時候，以為發達啦，可以同全世界溝通。而家發現唔係，手語好多語言㗎，
英文、中文、法文、德文都唔同，仲中文仲麻煩，分開中港台嘅喎。咁但係呢個字咧，全世界手語都係咁做嘅，咩字？耶穌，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所以耶穌，耶穌，愛好多做法，不過我中意呢個愛，我一樣咧就好簡單，因為甚至一樣愛你，好一齊嚟咯喎，每個人都做喎，耶穌愛我一樣愛你。好啦，跟住要做咩咧？冇喐住，聽我講，而且跟住咧，你起身隔離左揾個人，同佢做呢個冇喐住，同佢做呢個動作之後咧，如果佢哋阿爸阿媽係你嘅摯愛咧，可以俾佢一個愛嘅擁抱。如果唔係，我哋東方人冇咁出位，就俾個咩佢啊？俾個十句，係啦，好啦，我哋一齊真隔離左揾個人，一齊真隔離左揾個人，同佢做啦。耶穌愛我一樣愛你，好同正面嘅俾個愛嘅擁抱。教會一個充愛嘅地方，唔係話你間唔上嚟都約咗嚟。我哋成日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愛嘅家裏邊，讓你能夠得着主愛同恩典，願主賜福幫助大家。